大家好，歡迎嚟到中山置業房探長頻道啊！我係阿 Ken 啊。今日我哋探呢個盤呢，係叫富逸城津裕，但係我哋先唔入屋苑睇，我哋睇睇佢樓下嘅呢個商場富逸城 Top Park 入邊究竟係點嘅？佢呢係一個商業上蓋嘅項目。首先呢，佢嘅生活便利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係大門口呢度啦，左手邊就係我哋嘅星巴克啦。中意飲啡嘅香港街坊朋友呢，落樓下就可以搞掂。同時啦，呢個商場佢都有永東巴士，直接喺屋苑呢度出發返香港，大概係2個零鐘嘅時間就可以返到香港㗎喇。咁我哋可以試諗一下啦，星期五嘅夜晚收咗工之後買張飛返嚟中山呢邊住返2日。星期日呢，我喺呢個商場入邊採購完我嘅一啲生活用品啦，包括啲特產啦，送俾啲朋友嘅，係咪先？咁星期日採購完啦，我又買張飛返香港，其實都係2個零鐘嘅時間，3個鐘唔使就到㗎啦。所以咧，中山同香港呢個雙城生活咧係非常之便利㗎。咁入到嚟呢個商場咧，俾阿 Ken 嘅第一個感覺就係好高端。咁呢個商場有5層嘅，一樓咧基本上就係買啲新能源汽車啊、高端嘅一啲服飾啊，同埋啲金鋪啊、鑽石啊、鑽戒啊呢啲咁嘅地方。咁一樓咧就唔過多敘述啦，我哋直接上2樓睇下佢嘅商場入邊究竟有啲咩生活用品係適合我哋香港嘅街坊朋友嘅。OK， 嗱，我哋而家上到嚟2樓啦，咁一上 lift 啦，右邊有間嘅薛記炒貨，咁就買啲堅果啊、一啲開心果之類嗰啲嘢啦。咁中意食堅果嘅街坊朋友咧，都可以買翻2包咁樣送翻俾我哋嘅香港啲朋友嘅。咁優之良品咧，我就唔過多敘述啦。大家相信比阿 Ken 仲加知道呢個品牌係買咩嘅。咁我睇下商場入邊係買啲咩先。嗱，入到嚟咧就係榴蓮啦，而家可能當季啊、當造啊。咁就係呢邊嘅價錢咧，就係20零蚊、30蚊唔使就1斤噶啦。貓山王咧就係40蚊1斤。咁呢個價錢咧，對於香港嚟講咧，就肯定係生活成本係好低嘅。咁水果方面啦，品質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嗱，呢啲青提啦、香印啦，包括啲黑提啦、藍莓。嗱，呢盒藍莓咁大盒先係34蚊，唔使，仲差1毫子到34蚊。咁咪睇完水果啦，我哋睇翻蔬菜方面。中意煮飯嘅街坊朋友咧，呢度嘅蔬菜蔬果咧，可以話係應有盡有，而且咧佢每一份都係獨立包裝嘅。肉類方面咧都係好新鮮嘅，基本上係今日劏完今日賣晒嘅，就唔會話係隔夜嘅。睇佢嘅品質啦、賣相方面都係非常之靚嘅。商場除咗蔬菜蔬果同埋肉類之外啦，其他嗰啲生活必需品啊、日用品全部都係有嘅，應有盡有。日用品種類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基本上屋企缺咩，落樓下就可以買到，就可以搞掂啦。去到呢個商場要買咩零食都會有噶啦。咁屋企落樓下咧都係幾分鐘嘅時間，生活便利上咧係好方便嘅。如果唔想煮飯咧，呢個商場都有啲壽司啊、熟食，甚至乎係烤雞啦。大隻嘅烤雞咧39蚊9，40蚊唔使；細隻嗰啲咧24、5蚊。中意嘅就可以買隻翻去試試。甚至乎你唔想落樓，覺得攰啦，永旺咧都可以叫外賣嘅，送上去就係10零分鐘嘅時間。阿 Ken 而家咧上到嚟4樓，4樓咧就係主打就係單人餐同埋雙人餐，即係如果突然之間你喺屋企唔想煮飯嘅，落樓下都可以搞掂㗎。呢度咧就係食麵嘅地方，陝西菜。陝西咧嘅食麵係比較多嘅。咁我哋左手邊啦，唔想食陝西嘅麵，我哋可以食牛肉麵、蘭州牛肉麵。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湖南菜，鮮炒黃牛肉。再往前少少咧就係粵菜啦，咁啊客家菜啦。跟住前面咧仲有韓國料理，好似啲麻六記啊，就係川渝嘅美食。咁我哋再行前少少咧，見到有文通冰室，咁即係茶記啦。一樣係有奶茶飲，一樣係有西多食嘅。隔離咧，我哋會見到有個大榕樹下。大榕樹下咧就係食我哋嘅順德菜嘅。咁順德菜就比較出名㗎啦，係咪先？咁而家咧4樓基本上就行完啦。跟住阿 Ken 嘅鏡頭，我哋上5樓。
呢個商場入邊咧，4、5樓都涵蓋咗就係全中國各個地方嘅美食，東南西北8大菜系全部都有啦，甚至乎係東南雜菜。與其喺香港捱2餸飯，不如喺中山呢邊大魚大肉。所以中山呢個城市咧，個生活節奏比較慢，幸福指數高，生活物價比較低，所以香港揾錢，中山使真係正到爆嘅。咁而家咧就事不宜遲，跟住阿 Ken 嘅鏡頭，我哋入去呢個屋苑嗰度睇睇佢嘅小區綠化啦、園林綠化啦，同埋佢嘅戶型究竟係點嘅。OK， 嗱，我哋而家啱啱咧就行完商場啦，而家入到嚟小區嘅屋苑嘅正門。咁而家跟住阿 Ken 嘅鏡頭咧，我哋去睇睇呢個小區嘅園林綠化。嗱，咁入到去咧，有個電動門先。呢一個空間咧係有冷氣嘅，呢個公共空間。夏天喺呢度咧，小朋友喺呢度玩咧係好舒服㗎，因為有冷氣，哇，真係正。咁入到嚟成個小區園林啦，鏡頭可以俾出去睇睇先。你會發現一樣嘢就係前面係商場，但係我企喺小區正中心呢個位置，你完全唔覺得嘈㗎。所以佢嘅隔音性係做得好好，而且成個小區係好安靜嘅。即使我行喺度都好，出邊商場係有幾嘈都好，我完全聽唔到嘅。我只會聽到係啲流水嘅聲音啦、鳥語花香同埋啲蟬喺度叫嘅聲音，好似喺呢度行呢，同行公園冇乜區別嘅。阿 Ken 而家嘅位置呢，喺成個小區中心嘅位置。對出去呢，就係一個唔會斷水嘅水池。咁跟住阿 Ken 嘅鏡頭呢，我哋沿住小區嘅過道，我哋沉浸式去欣賞下呢個小區嘅園林，究竟佢係做成點嘅？行喺小區呢度呢，你係聽到啲雀仔嘅鳥語花香啦，包括啲大樹菠蘿嗱，見到嘅呢啲大樹菠蘿已經係結晒果實㗎啦，所以可以睇得出啦，呢個小區嘅物業啦，係對呢個小區公共區域嘅養護係非常之好嘅。而且跟住阿 Ken 嘅鏡頭咧，我哋等下去睇呢個屋苑上面嘅戶型，咁你可以睇到呢度呢個位置係通往商場嘅，即係我哋唔需要經大門再入商場，喺呢個屋苑嘅業主一張業主卡嘟一嘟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商場啦。而家呢度呢，就係2梯4伙嘅，咁你可以見到啦，佢整個樓梯間足足有2米幾，好闊噶啦。呢對防火門呢，表面上材質係木，實質上咧佢都係一個鋼化防火門嚟嘅。呢啲係高端樓盤，所以應該要俾到你嘅嘢就係點樣啦。咁我企喺呢度，阿 Ken 啱先開咗個窗啦，你可以見到係好涼爽、好舒服噶。咁呢埲窗吹風入嚟，直接通入去你屋企嗰度，又光猛又通風。咁睇翻入戶呢一個位置，首先呢一整個收納櫃咧係做好俾你嘅，上面嘅收納空間同埋下面嘅收納空間係絕對係 OK 嘅啦。咁呢度咧亦都會做咗一個中央空調開關喺呢度，指紋鎖、密碼鎖、碌卡全部搞掂。咁跟住阿 Ken 嘅鏡頭咧，我哋睇翻餐廳嘅位置。餐廳咧做咗一張4到6人台，咁一家幾口、4口或者5口喺呢度食飯，完全空間上係夠嘅。咁嗱呢個位置啦，佢巧思咁將嗰對趟門做咗一個收納櫃。咁收納櫃入邊咧，佢亦都做咗一個氛圍燈嘅，將自己啲收藏放喺呢個位置。中意啦，開燈嘅時候欣賞下；唔中意關燈都冇問題。咁廚房嘅呢個位置啦，109平方嘅呢個面積啦，所以做到 L 型嘅設計。唯一唔係幾好嘅地方，就阿 Ken 會覺得呢度咧，佢只可以放一個單門冰箱，係放唔到雙門冰箱嘅。咁呢個就要遷就一下啦。咁上下吊櫃3件套該有嘅配置全部都係有嘅。
下面嘅呢個櫃咧，佢呢度係同你做咗石材嘅，咁個好處就係防水、防潮、防霉，用幾廿年都唔會爛嘅呢個位置。咁生活陽台呢度咧，阿 Ken 就會覺得喺呢度放個洗衣機係最好嘅。咁啲國旗咧就掛呢度，咁熱水器放呢度，空間上面會比其他屋苑嘅要大呢個生活陽台。咁講完廚房同埋餐廳之後啦，我哋睇翻客廳我哋呢個位置。可以發現啦，客廳同埋餐廳呢個位置咧，佢全部做咗係瓷磚上牆嘅。瓷磚上牆嘅好處就係我邋遢都好啦，我只要用塊抹布濕水一抹就可以搞掂噶啦。咁呢個電視櫃咧，同樣都係會做埋俾你嘅，預留咗個空間俾你。呢度亦都會有一個收納櫃，又可以放下自己啲收藏品啊。個燈開關喺呢度，咁撳佢咧，佢就着噶啦。主陽台望出去咧，第一佢係朝南向，直接對住我哋呢個富逸城拖拍。咁如果夜晚啦或者中午我唔想煮飯，我落樓下食碗麵、食個飯、食個快餐、食個茶記、飲杯奶茶，完全係冇問題嘅。相當於咧將呢個商場搬咗入去屋企咁位置啦。我哋入翻嚟間屋入邊咧，我哋睇到呢個陽台嘅推拉門，你有冇見過咁厚身嘅推拉門咧？而且佢嘅質量係非常之好嘅，好重嘅。而且你睇翻呢個電視櫃咧，佢係用樹脂板嘅，你個質量又好睇，又襟身，又易打理，基本上一抹就搞掂噶啦。咁餐廳同客廳睇完啦，我哋睇翻生活區呢個位置。首先咧，呢個公共廁所嗱，我一經過，佢就彈起身啦。電動馬桶全部俾人哋嘅，而且呢個位置咧闊度係 OK， 完全夠，而且係有翻一個窗喺呢度，咁開住個窗之後通風就唔使潮濕，唔需要話潮濕啦。咁三段式嘅設計啦，乾濕分離，比較容易打理，乾淨又企理。咁睇翻第一個房間，同樣嘅呢個衣櫃咧做埋俾你噶啦，而且啦佢呢度會做翻一個鏡櫃啦。咁着完衫打件呔咁樣呢度，好得噶，而且個深度完全係夠嘅。咁呢個房間咧老老實實啦，佢就只可以放張米半嘅床啦。放米八床咧得，但係要犧牲一個床頭櫃咯。米半床係 OK 嘅。嚟翻我哋飄窗位呢度啦，講翻聲先啊。呢個飄窗咧佢係唔駁得嘅，但係咧佢係夠闊，你坐住喺度望住出邊嘅景觀都係好正嘅。而且個特點咧就係佢兩邊都係瓷磚上牆嘅。咁樣就搞衞生就唔需要話花啲心思啦，一抹就搞掂啦。咁呢個房間睇完啦，我哋睇翻呢個書房，即係我哋第二個房間。書房咧，佢嘅整體嘅色調同埋設計咧，同第一個房間係一樣嘅。咁呢度做咗一個書台啦，咁坐住喺度望住出邊做翻學做功課做攰咗啦，望望出邊又係好舒服嘅。咁呢邊咧，就張床就可以要咁擺啦，咁就係基本上就係米5床啦，米8床就擺唔到啦。同樣嘅衣櫃嘅深度啦，都係可以嘅，完全冇問題，可以放好多衫噶啦。咁重點咧，我哋睇翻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佢都係帶套間嘅。咁同樣嘅，我經過，電動馬桶都係配埋俾你嘅。呢個淋浴房咧都係有個窗喺度啦，咁開完窗，哇，比較通風。關翻佢先嗱，同樣嘅都係三段式嘅設計啦，所以功能分區非常之明確，乾淨又企理。咁生活區呢度啦，呢度咧你就放張米8嘅床，咁同樣嘅飄窗都係唔駁得啦，但係你坐住喺度，其實望翻出邊嘅景觀。夜媽媽睇住出邊啲人來人往啊，萬家燈火啊，係比較舒服噶啦。我哋啱先睇緊呢個109平方3房2廳2廁呢個單位啦，總價係165萬，首付25萬左右就可以上車噶啦。咁基本上咧就係配張床、配個洗衣機、加個熱水器就可以拎包入住噶啦。如果咁多位街坊朋友對呢個屋苑、對呢個戶型比較感興趣嘅，可以 call 阿 Ken 或者聯繫阿 Ken 嘅 QR code。阿 Ken 咧係24小時按 call 嘅。咁有街坊朋友覺得第一次拎25萬或者拎165萬出嚟買間屋，銀碼比較大嘅，未實際 confirm 到一定要過嚟中山呢邊住嘅，咁阿 Ken 咧等下帶大家去睇一套，都係同小區同屋苑嘅，
呢個咧就可以租，你亦都可以過嚟呢邊租幾個月時間，感受一下中山呢邊嘅生活，感受一下中山呢邊返香港嘅便利性。咁我哋咧就事不宜遲，我哋去睇下一個可以租嘅呢個單位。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單位咧，就係115平方3房2廳2廁嘅。咁呢個咧就係可以租嘅單位啦。咁入門口咧都係呢個玄關櫃啦，配埋俾你嘅。咁重點要講下啦。原裝就係冇嘅。如果咁多係香港街坊覺得呢個戶型想租喺呢度嘅，我可以叫屋主同你全部配埋啲原裝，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睇翻個陽台先。嗱，同樣嘅望出去個景觀都係正南向嘅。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嘅富逸城 Top Park 啦。咁睇翻生活區呢度，我哋睇完陽台出邊嘅景觀啦，我哋再睇翻生活區呢邊。咁3個房間咧，第一個房間佢配咗個木地板俾你。咁唔好嘅地方就係個衣櫃咧就係冇嘅，但係我亦都可以叫屋主配埋俾你。咁呢個就暫時冇通電，我哋就唔講個廁所啦。咁睇翻另外呢個房間，全屋嘅全部都係鋪晒木地板。咁廁所方面哇，都比較豪華喎，呢個廁所都 OK。咁呢個咧，呢度咧主人房咧就係配埋一個衣櫃嘅，咁你可以見到啦，收納空間係完全足嘅。咁全屋嘅中央冷氣咧，全部都係配埋嘅。我哋啱先睇嘅呢個單位咧，115平方，而家租咧就大概係4000蚊一個月，就冇原裝嘅。如果咁多嘅街坊朋友想過嚟呢邊租，我亦都可以叫屋主全部配埋原裝俾你。咁如果各位街坊朋友仲未 confirm 到一定過嚟中山買嘅，阿 Ken 嘅建議就係可以過嚟先租幾個月，感受一下中山呢邊嘅生活氣氛，感受一下呢個生活便利性。同時啦，大家對呢個啱先所講嘅呢兩個屋苑感興趣嘅，都可以 call 阿 Ken 或者聯繫阿 Ken 嘅 QR code。阿 Ken 咧係24小時按 call 嘅，咁大家咧都可以訂閱阿 Ken 嘅頻道。阿 Ken 會定時更新翻中山其他屋苑嘅測評啦，同埋中山一啲買樓避坑嘅一啲小指南。咁我哋呢一期節目就到呢度，差唔多接近尾聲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